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我哋0202。咁啊，今集咧又係由我胡星師兄咧同大家去做主持嘅。睇我哋節目之前，我哋一定要做幾樣嘢嘅，就係啦，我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同埋撳埋個小鈴鐺。好，今集我哋請嚟嘅就係大家好渴望再見到嘅係咯，豪仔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請豪仔咧上嚟咧分享佢嘅親身經歷，因為上次好多咧啲網友上面咧都話咧，你嘅經歷好犀利嘅，好似排山倒海咁樣啊。咁啊，今集咧繼續咧請阿豪仔咧同我哋分享好冇？好，豪仔你好，你好。好似今次你分享嘅經歷係關於你讀書時期嘅。係啦，今次咧我就上次訪問完，跟住我就諗，好似講漏咗樣嘢，咁我就諗住都有諗住再嚟講。好啊。咁就係咧，我喺16歲至到21歲咧喺洛杉磯，讀書嗰陣時，咁咧你知美國嗰啲樓啊，就拉埋都係100幾年啊，最少間都叫70年嘅。好舊啊。係啦，同埋咧佢咧就主要係木啊，因為地震啊嘛，洛杉磯，佢木屋嚟噶嘛，係咪都係？咁點解我咁深刻咧？就嗰陣時我住咗喺一個區，咁如果洛杉磯嘅朋友都知啊，嗰個區叫 Glendale， 咁咧就好多叫做 Armenian 住嘅，嗰個區叫 Glendale 都韓國人住，咁嗰區嘅小區就好舒服。咁佢嗰啲 apartment 咧，其實如果住喺外地嘅人都知啊，你住大間屋咧，其實好攰嘅。住 apartment 最好，因為又要清潔啊，你係啊，又要剪草，又呢樣嗰樣。冇啊，咁嗰陣時咧就就嘅大學嘅，就間大學咧就租咗喺附近一間 apartment，樣嘢都好好，非常舒服。咁佢嘅設計，首先我講下點咧，佢就一個 open area 入到去一個廳，咁咧跟住佢咧右手邊呢度咧就有堂樓梯，樓梯就通上去有一個閣樓，個閣樓咧就差唔多有個廳一半咁大，咁你中意做房又得，書房又得。好得意嘅，我有閣樓仔咁樣幾好啊！總之一個咁樣，你坐喺度呢張 sofa， 前面電視啦，入邊係房，呢度就樓梯上閣樓咁樣。咁咧呢件事係點發生嘅咧？有一次咧，我阿哥咧就夜晚黑冇咁好死嘅，佢不嬲咧中意自己一個人瞓嘅。佢就突然間走落嚟，因為我瞓地下嘅。我哥走落嚟就話：喂，細佬啊，有啲嘢俾你聽下。咩事啊？佢話你聽下，坐喺度，我初初聽唔到㗎，你聽下上面好似有人踩嗰啲地板，嗰啲木地板嚟㗎嘛，嘢，我初初聽唔到，跟住佢話你聽咗幾晚你要聽到㗎，但係你屋企嘅範圍，即係屋企範圍裏邊㗎嘛，簡單啲就我而家喺呢間房，上面就閣樓咁樣啦，你就其實好明顯坐喺度就聽到有人行一步。兩步，同埋嗰啲木咪會嘢聲咁樣啦，咁好啦，跟住隨後嘅日子就聽到啦，越嚟越明顯啊，聽到嘢，咁明明係冇人㗎，後來即係我哥都一齊落嚟同我瞓啦，佢唔敢瞓上邊，因為隔籬係冇人嘅，我哋嘅單位就啱啱獨立去到走廊邊噶啦，冇㗎啦嗰度，同埋都係2個人住，係啦，同埋如果你話黐咗隔籬單位嘅，有可能隔籬啲聲傳聲，但我哋喺呢邊出邊就係街嚟㗎。嗰埲牆就係街嚟，唔會有單位黐住。係啦，咁跟住好啦，有一次我就冇理佢啦，其實慣咗㗎啦之後，其實嗰位靈體咧好得意㗎，佢係一個阿伯嚟嘅，點解咁清楚佢阿伯？係咯，點解佢？嗱，佢好得意，我哥就夜晚聽到佢啊嘛，我就晏晝聽到佢，晏晝呢聽到佢咧，我放學嗰陣時就放下晝3點幾，翻嚟咁啊沖涼，咁因為我好中意嗰陣時冇嘢做啊，好中意聽張學友啲歌，嗰陣時。話喺外國咁你喺度煲張啊嗰啲歌喺度唱咁樣，咁沖涼你知花灑聲，我喺度唱，跟住聽到我最記得廚房個位有把好似鬼佬阿伯嘅聲，就兩個好似應你機咁樣嘅，初跟住好啦，跟住我初冇為意啦，跟住沖下第2日又咁，第3日又咁，跟住我特登咧較細啲以前 LD 嘅以前係 LD 嗰啲較細啲嘅聲，跟住喺度聽到好明顯。係喺廳嗰度有個嗰啲雜物房仔，嗰度傳出嚟嘅，好明顯，因為我係一個月用咗1個月時間去聽，把聲都係嚟自喺邊個位置。但係你今晚開到門咧，我唔敢開到門。雖然係平時都係擺嘢，你知平時係擺嘢嘅，你冇嘢你開。但係當嗰一刻嗰 moment 你聽到成日有個聲喺嗰邊出咧，就好驚啦。好啦，因為人聲仲主要係人聲。嗱，又係咁嘅。我之前我唔記得有冇講過，我聽嘅係比較見嘅多嘅，因為我係聽永遠聽上一集你有講過，你聽多永遠佢好似接近你聽到個語言，你好似聽到語言，但係
聽落真又你又聽唔到，又好似英文但係又唔似英文，好似廣東話又唔似廣東話咁樣嘅。咁聽咗好耐，咁唔緊要，後來咧其實都簡單啲講叫 friend 咗，即係我唱一句佢喺度唱，我唔真係會咁樣㗎？真係 exactly。但我哋嗰層係冇人住㗎，得我哋㗎咋。呢邊單位呢邊就係對間冇人住。你應該遺傳到阿鼎爺嗰啲喎，我你都咁大膽㗎喎。聽到咯，係咯但係後來呢位老人家係有脾氣嘅。脾氣係點解我知啊？初初佢喺上邊行，我都唔知。有一次嗰陣時係夜晚打緊機同阿哥，PS2 年代，玩 PS2 嘈啦，可能開始聽到我哋望住個閣樓，因為我哋咁樣望到個閣樓噶嘛，急加快步速，跟住我哋冇理啦，都慣啦，你日都喺上面啦，再加快步速，我哋都冇理喺度打機啊，跟住咧閣樓呢度嗰條樓梯咁樣連落嚟噶嘛，咁樣喺我哋面前行，睇到一步一步行落嚟，好響，隔離條樓梯，跟住我同阿哥已經好記得凌晨2點幾嗰陣時，我好記得，因為我經驗係凌晨2點幾3點好似最多啊，3點3啊，最勁係啊，係啊，外國片都拍過凌晨3點，真係3點3，我成日都試過3點3起身就3點3嘅望鐘嘅時候，因為唔敢望啊。跟住我同阿哥就呆咗，已經唔敢出聲，其實都喺隔離咁樣，跟住之後就喺你前面聽到。正企你前面，我咧行過，跟住咧都未最驚，點解知佢發脾氣咧？跟住聽到係我哋呢邊咧就有一個窗，美國有啲屋咧，佢嗰啲窗咧係保護隻窗有個木架咁樣嘅，打開個木架先有個窗嘅，嗰個木架直接開埋窗。我真係冇講大話，我真係記住，跟住我哋好驚啊，因為發脾氣嗰度，發脾氣啊！跟住後來好不幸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啦，過咗幾年之後咧，我應該有5-6年之後，好似有一單意外喺嗰間屋發生咗，個事主係身亡咗，一個新租客，我就唔講人哋嘢咗，即係話你搬走咗之後就係啦，所以嗰間屋都係真係麻煩。但我想問，咁佢辦完之後，你仲有啲咩特別嘅後着冇㗎？就係之後冇，佢都係好明顯，喺夜晚喺你上面行行去，但冇唱。即係你仲冇播，即係我有啊，就唱歌。我有，我唔理㗎，照。唔好俾佢聽啊你，播俾佢聽啦。跟住我好衰，我老豆過嚟探我哋㗎嘛嗰時，擁咗上。咁點啊？鼎爺有啲咩特別嘢先？先唔記得問。係啊，即係。咁佢冇咩感覺。我唔記得咗佢講咩，總之佢殺得住嘅，冇嘢。咁又係，但係你哋都犀利㗎喎，即係全家都會容易接觸呢樣嘢，同埋住。by case 咯，我覺得係 by case，所以有一啲住咗。好長時間都冇嘅，你話 case 係 case 接 case 喎，你係都其實你差唔多枕住，你係連貫住嘅，同埋你嘅紅姐你其實比較上實質啲，即係會感覺到除咗聽聲之外，你會感覺到佢會同你係會感覺到似靈體好想同你接觸。佢有一個渠道，即係佢上次 Siri 即係嗰件事啦，之外，即係我覺得係你講得啱嘅，好似譬如話之後過咗幾年，我講第二個故事就係咁，之後過咗幾年就係我住喺西貢。咁嗰陣時咧就一棟村屋，咁我媽咪就住3樓連天台，咁我就住2樓租咗個單位。我最記得嗱，其實都喺呢度奉勸所有即係朋友啦，真係唔好刻意去揾一啲媒體去話去同佢接觸，因為嗰時我點解咧自己衰嗰時25歲，我好記得。咁啊睇咗一部美國嘅戲，美國嘅戲話原來佢哋美國靈魂學家咧，佢哋有一種話去揾靈體嘅方式，就話攞部錄音機。錄咗周圍環境嘅聲，睇聽到有聲，跟住咧再用佢哋嘅電腦或者將把個頻率放到最大嘅時候，佢就聽到我哋唔係呢個空間。可以排個吱吱，跟住有人講，即係我睇咗一部咁嘅電影。係啊，我都聽過呢啲。咁咧，你知美國咧就佢啲電影又好鬼衰，做得好鬼詳盡，有埋自己官網㗎。點樣做啊？係啊。咁我就睇完嗰部戲就講話，即係有啲人就特登去用呢個錄音機去揾翻以前嗰啲死咗嘅親人，好怪啲親人咁樣，之後就中邪咁有部咁嘅戲。咁跟住咧我就上個官網啦，個私人官網真係好乞人憎，佢有啲實例嗰啲 sample 嗰啲聲帶俾我聽。即係話呢個聲係點樣講啲咩嘢？係啦，咁跟住我真係好百厭，我真係走去聽，跟住咧我最記得啦，聽下突然之間，即係我相信比較如果有靈體接近會影響嗰啲電波、啲電流咧。首先個燈係閃啦，閃嘅，跟住停一次電，停咗一次電，跳咗標，咁跟住。我就唔理啦，跟住再開翻 boot 咗機，再開翻再聽，都係一開聽就 boot 停電，跟住我阿媽就走落嚟，就鬧我啦。
佢話你知唔知你而家做呢樣嘢就即係其實打開緊道門去，因為好似你 tune 緊佢嗰個聲係引佢埋嚟咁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你而家因為佢本身可能即係等於一啲有對有啲鬼 demo 或者咩，我哋都唔會走去聽或者走去睇，即係唔想有嗰個 connection。係啊，所以有機會係嗰一個 moment 可能已經有機會去 connect。咁我就其實好明顯㗎啦，已經你成屋停電，跟住之後就冇事。因為嗰時你好奇心大，25歲我最記得㗎啦，嗰時喺度嗰部戲。咁跟住我啲 friend 之後話嗰部戲叫咩名我都唔講。咁你媽媽有冇落嚟望係咩話？冇，佢就鬧我啫。但係佢 feel 到啦，可能已經唔好再睇，係過你搞乜嘢？之前咧有訪問過阿鼎爺，佢講過話，即係有陣時念經啊，叫人哋唔好念經，或者上酒店嗰度咧，其實靈體可能你有陣時佢過嚟聽經，覺得舒服。可能有陣時你咁啱聽一個頻率嘅時候，因為眾生會有頻率，咁好似我哋講過之前有傾過咧，就話好似即係 tune 心機咁啊。當你其實你 tune 個頻率就會接觸到靈界，而嗰個聲就可能就咁啱就係靈界嘅頻率嚟。係啊。咁你好似就係你媽媽講開，就係開咗一道門啊！所以而家好多好危險，其實我好反感，好多人仲刻意走去揾靈踩場，係呢個。咁其實你揾到又點嘅？我真係覺得你揾到又點？都唔會有好結果。知道咁咪點？就我覺得有界線㗎嘛，所有嘢都係。每樣嘢都係真係有界線。係佢有佢界線，我哋有界線㗎嘛。你咁但係即係你係比較容易接觸嘅，但係會唔會有機會有陣時可能同阿鼎爺啊，或者有陣時去玩啊嘅時候，會有啲咩特別嘅經歷啊？會接得到？因為騎馬嗰陣時咧，馬場咧，因為以前我哋唔係話賽馬會嗰啲馬場，係即係退役馬嘅啲私人馬場，會比較多嘅。因為嗰陣時咧，啲馬咧，佢哋隻眼可能即係有啲人講過動物嘅眼，即係其實好多我哋冇開發嘅功能，佢有開發啦，即係咁噶啦。咁因為老豆會係比較，如果係馬房咧，夜晚咧就比較，即係啲位置其實都係起喺一啲好偏僻嘅地方嘛，比較聚陰嘅。咁有陣時其實騎馬咧好得意嘅，周不時我阿媽又好，我老豆都好細個教我，佢話隻馬有陣時會睇到一啲我哋睇唔到嘅嘢嘅時候咧，佢會突然之間試過，我哋都見過㗎。你跑跑隻馬冇嘢，乜嘢都冇，即係其實馬突然之間會失控，會跳或者會掉頭，離不開幾樣嘢，佢突然間受到一啲好巨大嘅聲響，即係好似燒炮響，佢就會跳，或者有一啲就係譬如話你刻意去打到佢發脾氣，佢就會咁就即係見過係真係嗰陣時我老豆都話，或者我阿媽都話，見到啲馬試過騎下夜晚近黃昏，其實5、6點開始咧，見到一啲佢哋見到一啲靈體或者咩係突然之間會失控，成隻馬會失控，跟住就發癲，係啊，即係動物有一啲功能係我哋冇。即係佢哋聽好似狗啲嗅覺都勁過我哋啦。當你親身經歷嘅時候，有啲嘢你解釋唔到，有個都幾親身嘅幾緊要嘅經歷，因為始終未處理得好。咁啊，如果希望有機會嘅話咧，係關一個幾特別嘅一個夢境嘅。咁啊，如果有緣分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好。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多謝豪仔先。好，我哋講到咁多先。好，咁啊，下集我哋希望有機會啦，我就請豪仔同我哋分享你嘅親身經歷。好，咁多位，拜拜啦。拜拜。